好，今日就換呢個嘢，呢個已經換咗一邊，咁啊陣間換另外一邊就影低佢。咁就原本係咁嘅顏色，我換嗰時都諗咗好耐，因為佢有啲新啲嘅係 LED 嘅，同埋佢有個 smoke，我就整咗呢個clear，就自己中意。咁啊係買翻OEM 好時節嘅。價錢都好參差，我揾嗰時就大概50到80一對，咁自己喜歡乜嘢就換乜嘢。好，咁頭先簡單講咗一下，咁依家就換另外一邊。之前我睇上網，我自己換第一邊都搞咗20分鐘到啦。咁我搞過一次，咁依家會快啲，咁都係。咁新呢個咧係買翻 OEM 嘅。咁簡單講一講先。佢個原理咧就係咁樣嘅，佢都有個彈弓咧係壓住，跟住呢度咧有個勾咧，即係你想象下，如果佢呢度有塊膠片咧，可以食住呢個勾，跟住呢個彈弓壓住佢，所以除嗰時咧，你係向啲面推一推。啲面可以跟住啲面拍出嚟，咁樣剝佢出嚟嘅。咁同埋個 lens 咧，佢呢個係橙色，我呢個白色，所以佢呢個燈膽咧係白色燈膽，佢呢個係橙色燈膽嘅。因為我初時諗住係換咗裡面個燈膽唔換咧係唔得嘅。好，咁需要嘅工具就唔使工具，2隻手10隻手指。咁第一步就拆咗佢先，咁係往啲面推，跟住拉出嚟。出咗嚟啦！呢個咧初時我都係研究咗一陣嘅，佢都有一個膠好奇怪嘅，我覺得就冇需要嘅，但係佢成日跌出嚟嘅。小心啲！佢黐住係擰逆時針方向擰，逆時針方向擰，擰到90度，跟住就掹咗出嚟。嗱，見到佢白色燈膽啊嘛，所以你要換。同埋一拆咗咧，佢呢度好污糟嘅，平時洗車係洗唔到。所以都拆咗咧，就會清潔一下嘅咧。嗱，咁依家到呢度咧，我都第一次睇片都睇得唔清楚，同埋網上啲啲嘢都好參差。咁你見到個燈膽咧，佢呢度就點樣除咧？我見到一個話螺絲批，其實就係唔需要嘅。你咁樣睇呢個 angle 咧，係咁樣攣佢，一攣佢咧就出嚟㗎啦。同埋，如果你哋未整過，我提議就拆嗰時就影2幅相先。咁你砌翻嗰時咧，知道點砌啊嘛？因為我拆咗另外嗰面，我知道點，我就唔使影相。你哋影2幅相，砌嗰時有咩問題可以睇翻。嗱，咁都喺呢個鐵度咧，一撳佢咧，聽到 click 一聲咧，呢個剝到上嚟。個燈膽咧，亦都係有方向嘅。佢有啲係冇方向，呢個有方向。呢個凸位咧係望上面。咁新呢個咧，我就要拆個燈膽出嚟。唔拆得唔得？試下唔拆得唔得先？都或者得喎。就咁推落去，咁會聽到咔一聲嘅。咔咗一聲啦。咁依家擺翻去咧，亦都照舊，因為佢係靠呢個食力啊嘛，呢度推入去就得。所以我哋食咗啲面先。啲面呢度一推入去就啪一聲咁就得㗎，搞掂。嗱，完成咗之後就係咁嘅樣嘅。佢就係細燈，佢就唔係指揮燈，指揮燈喺呢度。咁你見到佢係嗰面有燈，呢面冇燈。我覺得咁樣襯啲。